各位朋友，大家好，我係 Benny。咁啊，好多謝大家上一段片咁支持啦。咁啊，令到工聯會呢都要收翻佢一件咁嘅垃圾插數啦。咁啊，雖然段片好求其拍，咁啊，估唔到嘅效果咁好。咁我相信呢係因為嗰段片係關於一啲公公婆婆嘅即係家居安全啦。咁所以呢，就好似啲長輩圖咁樣呢，即係聽極都仲有嘅。咁上個禮拜呢，就有單新聞啦，就有關嗰啲尿袋着火嘅新聞。咁啊，小米尿袋呢，作為即係好多香港人都會用嘅一個產品啦。咁啊，有朋友就捐咗個俾我，諗住俾我拆嚟睇下啦，同埋都分析下佢啲安全嘅保護裝置啦，同埋即係佢嘅性能係點樣。咁呢個尿袋呢已經係冇晒電㗎啦。咁而家我哋呢，就試下用另一個尿袋叉佢，睇下佢叉嘅時候會用幾多個電流。咁我呢度有一個電流計啦，插咗電之後，隔咗陣間就睇到呢有1.3 mA 嘅輸入。咁啊，見到嗰個小米嘅底部呢，其實都有寫到佢講到呢嗰個電壓嘅輸入呢，就係5V 同埋兩個 A 嘅。咁其實都係喺佢嘅 spec 裏邊啦。咁但係我都建議翻大家呢，用嗰啲USB 火牛呢，都係用翻啲2M 輸出嘅，咁就會好啲。因為如果你用啲1A 嘅話呢，就會取到佢好盡，咁呢就會令到火牛好熱啊咁樣啦。咁個尿袋其實係冇晒電㗎啦。咁啊，我都可以拆開俾大家望下裏邊係點樣啦，亦都簡單對於啲 circuit 啲分析啊。咁近排呢都有好多新聞值得大家去睇啊。咁例如呢一個銅鑼灣書店啦，有即係嗰啲職員，即係呢間書店係賣啲中共嘅禁書嘅。咁但係裏邊呢間書個職員呢都接連呢係被失蹤啦，同埋懷疑被綁架嘅。咁啊，懷疑綁架到去一個深圳。咁啊，其實呢單嘢都幾恐怖啊！即係中共竟然可以越過香港邊境去執法啦。咁啊，我唔知道佢點樣可以繞過香港法律，即係搞到連香港嘅警察呢都係即係咩都做唔到啊？定係我唔知道係香港警察唔敢做嘢啊，定係咩都唔敢做？咁啊，希望大家都可以關注翻呢件事。其實呢啲嘢呢，唔係話即係小市民接觸唔到中共嘅人，係而係呢一啲嘅法律嘅問題呢，係會漸漸咁樣被呢啲咁嘅事情去蠶食嘅。當你一個人唔去理會嘅時候呢，將來可能你嘅朋友啦，可能講一啲對於中共不利嘅説話啦，你嗰個朋友呢，又可能無啦啦俾中共捉咗去嘅。你又唔知會唔會唔理啦，又或者話佢抵死啦。咁其實係呢啲係對於我哋香港人呢係獨有嘅保障嚟，原本我哋應該有嘅嘢，係大陸呢，佢哋冇一個咁嘅文化，佢哋係中意話捉就捉，呢個就係共產黨啦。咁啊，除咗呢件事之外呢，大家即係之前講嘅網絡23條啦，唔知點解無啦啦就又冇人再提啦，唔知係咪因為又放假啊嘛？咁啊，希望大家都可以關注翻。咁啊，就有第三件事啦，最新一件呢，就係呢個李國章呢，被委任成為呢個香港大學嘅校委會主席。咁即係自己都出身學界啦，都諗啊啲哇有個梁粉做校委會喎。真係其實學校裏邊即係最容易就係即係有呢個反動嘅即係啲基地啊嘛。咁所以即係我成日覺得肯定係共產黨啦，特登抌啲人落嚟，就係控制住呢啲即係學術嘅嘢，令到啲學生呢，就唔知係咪減低反共嘅思想啊，唔知乜乜嘢咁啊。咁啊，嚟緊今日呢都會有個遊行啦，希望大家都可以去參與啦。咁啊，所以唔好諗話即係去遊行啊、示威呢啲好消耗民氣啦。咁其實你都知道，即係一個遊行示威呢，都係啲門面嘢啦。咁啊，其實係用嚟去聚集民氣嘅。咁你完咗示威之後做啲咩呢？其實冇人理你噶嘛，係咪？
咁啊，最緊要你係去完之後呢，亦都即係得閒嗌下口號啊，令到條街嘅市民知道發生緊咩事，唔係話淨係我哋為之就算。其實你唔好話，即係雖然民主派喺香港都，我覺得係佔大多數咁，但係其實喺即係仲有好多市民係唔知發生咩事嘅。咁啊，你都知道革命啊，唔係一日可以成功嘅，咁啊需要呢。慢慢儲氣啦、集氣啦，就係靠呢啲咁嘅活動啦。希望大家可以參與一下啦。咁其實個尿袋呢已經拆好㗎啦，咁啊可以見到呢有4粒嘅電池啦。咁啊根據翻呢個尿袋嘅標註呢，佢係10,400mAh。咁但係呢，其實4粒嘅電池呢，通常啲電呢都係以2600mAh 嚟計算嘅。咁啊3.7伏。2600mAh乘四呢，咁啊其實就係10,400啦。你可以撳下計數機計下。咁其實咁講呢，其實就係話呢，呢個尿袋呢，其實係標高咗佢實際嘅容量嘅。因為一個尿袋啦，一個 USB 輸出嘅尿袋係5伏啦。咁佢其實呢，需要將呢個3.7伏升到去5伏呢，先可以做叉電嘅。咁啊，其實呢，佢理應呢係用5伏嚟計。咁啊。如果用5伏嚟計嘅話，其實呢個尿袋呢得7000mAh左右嘅啫。咁啊，亦都喺嗰個白色嘅底片嗰度呢，其實佢有標註，原來好細隻嘅標註呢，原來10,400mAh 呢係用3.6W嚟計嘅。咁其實呢，佢又唔算呃你嘅，不過真係呃到好多人以為佢真係有10,400mAh嘅容量啦，係咪？咁啊，其實呢嚿電呢，上面有個型號嘅，就係LG 嘅寫住。咁啊，LG 嘅18650嘅電啦。咁啊，其實都算好噶啦，佢唔係一啲大陸電。咁啊，對佢有信心啦。咁啊，其實出靚電嘅廠啦，都得幾間嘅啫，Sony 啦、Panasonic 啦，咁啊，Samsung 啦，我而家先知原來 LG 都有出電啦。咁我唔質疑佢啦。咁啊，呢啲電有咩電？佢係用鋼做嘅。咁啊，如果佢係粒正版電，其實應該呢，你應該保護措施呢，就係如果佢過度放電嘅話呢，裏邊即係肯定個 circuit 有問題啦。咁啊就會過度放電嘅話，嗰粒電呢就會積聚咗啲氫氣啦，或者其他氣體啦，咁就會呢谷爆咗佢上邊呢金屬面上面有個排氣閥嘅。咁啊排完嗰啲氣之後呢，咁嗰啲鋰金屬呢就唔會再有反應㗎啦，咁就會停止運作。咁但係我又見到呢，佢中間呢度呢有塊黑色嘅叫溫度嘅測試器啦。咁但係呢，雖然佢又放落嚟，即係可能遇到高溫，佢會令到嗰個 circuit 停止運作啦。咁但係我發現呢，原來嗰個溫度計呢係冇貼實呢個鋰電池嘅殼邊嘅。咁純粹只係黐咗喺側邊，係啲空氣即係有啲膠紙黏住出邊。咁但係佢冇貼實嗰個鋼殼嘅外殼呢。咁其實如果溫度升高咗呢，嗰個溫度感應呢係未必反應得咁快嘅。咁可能已經着咗火佢先感應到，咁已經太遲啦。咁啊，另外見到背脊啦，有個電流嘅感應啦。咁啊，應該對輸出嘅時候，如果電流過大呢，佢就會有一個截斷電源嘅機制啦。咁啊，見到嗰個 circuit 上面嘅左邊有個控制器啦，中間有一粒嘅IC 啦。咁啊，相信佢係一粒升壓嘅 IC，就即係將粒電嘅3.7伏升做5伏嘅 IC。咁啊，原本呢，我就想揾翻佢嗰個叉電嘅控制 IC 喺邊度啦。咁啊之後先發現，原來啱啱呢中間嗰粒 IC 呢係粒2合1嘅 IC 嚟嘅。咁佢裏邊會有埋呢個充電嘅 IC。咁呢個 IC 嘅型號呢就係 BQ 21495啊。咁我而家指住呢一個呢，就係一個電感嚟嘅。咁我見到佢容量呢其實好大嘅。咁但係呢，佢個體積係相當之細嘅。咁點解佢可以用到要用咁大容量呢？我 check 翻個 data sheet 呢，先發現原來呢粒嘅
升壓嘅 IC 呢，佢嘅開關速度呢係1.5 MHz，咁都比翻同類嘅係快好多嘅。咁啊但係我之後做一個測試呢，就係發現到佢其實嗰個輸出嘅電壓呢，隨住個電流增加呢，其實個電壓不斷地下降。咁其實呢，呢粒咁細嘅 inductor 呢，正好咗反映咗個原因，就係其實佢因為大家都知道啦，銅線遇熱呢，即係溫度升高呢，佢哋個電阻呢就會隨住升高。咁佢呢個inductor 呢，絕對唔係設計俾呢個大功率嘅 application 用啦。咁可能我覺得佢應該用得個電感呢，嗰個功率太細啦。如果大翻啲嘢好啲。咁但係高頻嘅 switching 有咩好處呢？就可以令到呢誒大用，即係唔使用咁多大嘅電容啦。咁見到 circuit board 上邊呢，都冇乜其他大嘅零件啦。而以大家咧可能會以為咧呢個小米尿袋呢，可能係完全係中國設計啦。咁其實佢已經用咗一粒德州科儀嘅 chip 啦。咁其實大部分嘅處理呢，都係由一間外國公司去設計晒嘅。咁呢粒 IC 其實都有好多限制啦，即係點講呢？有好多保護嘅設施啦，例如嗰個 USB 頭呢係最高2.1A 嘅輸出啦，同埋呢個充電嘅電流呢，最多係2.5A 啦咁樣。咁然後呢，我哋都測試翻究竟小米尿袋嘅輸出電流同電壓嘅關係啦。我哋用一條電阻線嚟到做測試嘅。插入個電流計之後呢，原本佢係未有 loading 嘅時候呢係5.1伏嘅。我哋求其夾一個 point 啦，去求其產生一個電流，大概呢就係1M 左右啦。但係我見到嗰個電壓已經跌咗落去4.9啦。其實都 OK 嘅。大部分電話啊，嗰啲 iPad 正負0.2伏呢都係叉到電嘅。我繼續升高去啦，去到2.1啦，就係一啲平板電腦啊、iPad 啊嗰啲嘅叉電嘅電壓啦。但係呢，佢嘅電壓呢已經係跌到落去4.7啦。其實呢，大部分呢啲裝置嘅時候呢，就絕對唔會容許個電壓跌到咁低嘅。佢哋呢就會反而呢唔去 draw 咁多 current 啦，draw 叉得慢啲啦，而去穩定翻個電壓嘅。其實都可以顯示到呢，小米尿袋呢，佢嘅壓定電壓定功率呢係不足嘅。我哋繼續將嗰個電阻線縮短啦，睇下個電流升到幾多呢先會熄機喎。留意翻啦，大概呢就去到而家去到2.8啦。電壓已經跌到好低，突然間停咗啦。即係話呢，如果你嗰個電流太大，使用太大嘅話呢，其實小米都有嗰個自我保護嘅機制呢，係要令到自己熄機嘅。都可以叫做安全嘅。睇翻嗰個底部寫嗰個 spec 啦，都寫翻其實小米尿袋呢係5.1伏嘅輸出，最高係2.1A 嘅。但係頭先都見到啦，去到2.1A 嘅時候呢，個電壓已經剩翻4.7伏啦。究竟佢會唔會違反呢個商品及說明條例呢？海關可以去查下。我有朋友呢，就叫我做埋嗰個 EMI 嘅測試啦，即係嗰啲雜訊嘅測試啦。我拎翻我個舊嘅示波器出嚟。你見到即係正常 USB 係一個直流電嘅輸出啦。你見到個 mon 上邊呢，好多波紋喺度啊。而家校咗50M 伏一格，大概應該有70M 伏嘅 fluctuation 喺度啦。其實呢個 noise 呢，嗰個比例都唔算太好啊。因為以一個極端例子嚟講啦，即係我哋電腦底板上邊嗰啲 CPU 呢，用嘅電呢，通常嘅 fluctuation 呢，大概係5個 microvolt 左右嘅啫。就咁睇嚟講，呢個
誒係差嘅。咁但係我覺得一般大廠商出嘅電話呢，都上邊有好多濾波嘅裝置啦。咁呢類雜訊呢，對呢個電話嚟講呢，影響應該不大嘅。咁但係我試過有我老豆用一啲舊嘅嗰啲大陸嘅山寨電話呢，佢有 touch 芒嗰啲啦。咁但係佢裏邊嗰啲濾波應該做得唔好啊，咁啊導致嗰個 touch mon 咧出現問題啊。咁都見到啦，而家我哋係做緊1M 嘅測試啦。咁我嘗試將佢再推高去到2M，睇下會唔會嗰個波紋再多啲啦。咁望落去呢，就而家就應該係2M啦。咁啊波紋呢，就最高峰嘅位置呢，同之前差唔多，咁但係中間嘅 noise 呢就多咗少少。咁如果有啲咩疑問啊、comments 啊，可以留俾我啦，我都會嘗試去解答嘅。咁多謝大家嘅支持啊！最尾望下我呢部 Oscilloscope 啦，係即係80年代生產嘅，個年齡呢仲大過我自己啦。多謝大家。